植物提取物必须要空肚服用，保健食法是每日两粒，进阶食法是每日八粒。糖辣椒能有效控制血糖，改善胰岛素阻抗，延长胰岛素，同埋帮助糖尿病患者回复日常生活。产品查询热线55379521。黄昏流星群呢，其实就是讲在这个世界上，许多年纪已经超过了40岁，他们总是期待着在生命完结之前，能够再轰轰烈烈地再谈一次恋爱。他们这个希望就好像黄昏的流星一样，发出人生最后一道光芒。这些空中即是心里面埋藏住热情的人，在生命里面最后阶段，内心开始觉得焦虑不安，所以我称呼这些人叫做黄昏流星群。做完这10多集啦，睇下做成点啦。咁因为开始得闲啲，做翻多啲节目啦。但系系咯，咁希望呢10多集精选嘅都做埋佢啦。咁9月16号咧就正式分台啦。咁大飞安天娜咧就会脱离巴打台，咁无谓影响巴打台嗰个生存空间啦。因为始终都系牵涉政治。而家大家都明白噶啦，总之做政治嘅嘢就比较麻烦啲。如果有一日大肥冇办法再做节目嘅，咁啊变翻啲休闲呢啲咯，或者讲下啲北上广深啊，讲肥猪肉啦。咁节目开始，今日嘅主人翁系女性，静子，48岁，单身，冇屋企人。在这个城市里面一个人生活了很久，32年，很喜欢行山，一放假就行山，逢星期六星期日一个女人都可能去露营去行山，行的是行一些少人到的地方，她很享受在森林啊树林里面的生活，因为她乡下就是这些地方。但是年纪大了，有时体力没有办法支撑到的话，佢想回显社会，因为一个人，所以佢参加咗啲老人义助计划，今日发配咗佢第一个亦係唯一一个嘅老人，今年接近70岁，收哥。佢行动有啲唔方便，但係基本上可以自理到嘅。咁佢嚟到帮佢洗衫啊，买餸啊，煮两餐饭啊，因为一至星期五佢始终要一个人过，星期六日就靠静子帮佢手。两个人倾得好埋，阿修哥虽然睇落去好严肃，好似好多心事咁，但係识咗静子之后慢慢就开朗咗。佢不良于行啊，好多嘢一见到静子嚟嘅时候，佢就安排好静子帮佢做呢做啦咁。咁静子都好开心。两个人倾开偈，原来两个都喺一个大山头度生活，系同一个乡下，但系年龄唔同，静子又好似唔识呢个人咁。过一段时间，静子嚟到修哥家，修哥啱啱跌低咗。静子扶佢去洗手间，将佢放低。佢话：你件衫湿晒，我哋换衫好唔好啊？阿修哥话：我有个纹身，唔方便俾你睇到，我惊吓到你。唔怕唔怕，脱咗件衫，左边背脊近膊头位有一只好大嘅蜘蛛，就系修哥嘅纹身。静子一见到，成个人打冷震，但系佢若无其事处理好晒啲嘢就离开咗。翻到屋企嘅时候，静子谂起前尘往事，佢阿妈早死咗，佢爸爸凑大佢嘅，佢爸爸
喺一個喺山區裏邊做一個農，即係農業人員，即係咧照顧啲花花草草啊，有咩事啊，啊或者救傷亡啊咁，揾唔到咩錢。嗱有一日，佢爸爸俾人襲擊死咗。佢行到埋去嘅時候，佢仲有一口氣。當時嘅警察同佢講：埋去睇下佢啦，佢唔得噶啦。靜止埋去見到佢老豆嘅時候，佢老豆臨死講咗句説話：左邊背脊有隻蜘蛛嘅紋身，跟住就斷咗氣。相對比即係話收哥就係殺佢老豆嘅兇手。當時嘅差人哥哥好後生，小賢搭住佢，同佢講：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幫你。離開咗之後，冇人冇物，只能夠翻去大伯嗰度，即係佢老豆嘅哥哥。見到佢哥哥大伯嗰度，佢同佢講：你讀完初中仲有幾個月，你係出嚟揾錢啦。我唔會供你讀書嘅，但係咧，你哋屋企爭我100,000，你一定要還俾我。靜止心諗，我都冇聽過爸爸講嘅。佢話你阿媽死嗰陣時，你爸爸應承咗贖返一個心口針俾你阿媽。你阿媽係一個大户人家，好有錢，可能你唔知道。跟住老豆喺屋企，佢帶咗一個心口針，係歐洲款式，係一個古董嚟。為咗你阿媽嘅醫藥費，你爸爸將呢個心口針賣咗，攞咗啲錢出嚟，卒之你媽媽都忍唔頂唔住，唔喺度啦。你媽媽臨死嘅時候，同你爸爸講，佢要將呢件心口針留俾你，等你第時出嫁用。你爸爸同我借100,000去買翻呢件古董。就喺佢出事嗰日，朝頭早問我攞嗰啲100,000，點知唔好彩，錢又冇咗，心口針又冇咗。但係我唔理你㗎啦，早唔知就你還，係咁多收線。靜止好吃驚，唔知點做10多歲靚妹，卒之讀完書之後真係出嚟揾嘢做。佢好鍾意望山，由細到大都喺呢度。今日佢爬咗上部山，個山腰嗰度眺望成個村鎮嘅地方。佢發現有個男人都喺嗰度，除咗件衫，穿住件背心，左邊有隻蜘蛛喺背脊。靜止知道呢個就係殺人兇手，殺佢老豆兇手。佢將自己嘅怒氣壓咗落嚟，想睇下佢喺邊度。然後佢靜雞雞咁跟住佢，點知呢個男人向山裏面越走越入，越走越入。靜止喺山裏面長大，佢亦都冇一啲害怕感覺都冇。去到嗰度嘅時候，個男人突然間擰轉頭，就將靜止強姦咗，逃之夭夭，再冇見過佢。靜止冇講俾人聽，擺喺心裏面呢個秘密，佢希望由佢將呢個人繩之於法，冇講。但係事隔幾個月之後，佢大咗肚，懷咗孕，佢唔能夠俾呢個細路仔出世，卒之喺一個高處嘅地方佢跳落嚟流產。但係呢件事喺村裏面成為話題，淫婦啊，10多歲嘅靚妹全部都強姦喺佢身上。當時警察哥哥捉住佢，佢話咧喺呢啲咁嘅小鄉鎮度，你留喺度冇咩用，
離開啦。我有啲錢啊，三四千蚊，我話過我想辦法會幫你，但係而家真係冇咩辦法，你要離開。希望我哋會再見面啦。俾咗五千蚊啊，靜子，靜子喺度喊，揸住五千蚊離開咗，就出咗嚟而家呢個城市嗰度。因為佢冇辦法再生細路仔，因為嗰次流產之後，亦都佢嘅仇恨擺咗喺度，佢冇辦法去愛人，就咁過咗32年。今日見到個兇手，佢好緊張，佢知道呢個兇手嘅性命就喺佢手裏面，佢隨時都可以將佢攞得翻。佢請假翻翻到以前鄉下嘅地方，去到派出所揾咗退休嗰個警察哥哥小賢，而家應該叫賢哥啦。講俾佢聽，其實嗰陣時我哋有懷疑過收哥，不過冇證據，又好難做。如果當時你話俾佢聽佢強姦咗你，我哋由呢件事開始拉佢嘅話，即使當時拉佢唔到，佢走咗天涯海角，我哋都會揾到佢。點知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事隔咗32年，呢件事又喺度。我而家咩都唔想諗，靜止個腦裏面諗。我係想知道究竟係咩心口針。佢揾翻佢大伯，佢大伯依然健在。佢大伯講咗一個圖樣俾佢，佢揾人做，做咗一個，都做得相當似下，佢擺個手心裏面，跟住佢翻翻去，見到收哥，佢將呢個心口針擺喺收哥面前，係咪好眼熟啊？跟住收哥抱頭痛哭，係咁喺度喊。你殺咗我爸爸，你強姦咗我，我成世人所有嘅嘢，所有失去嘅嘢都係你俾我。收哥繼續喊，佢話：以前我一個壞人，我嗰日見到你爸爸，佢喺度數錢，手頭上揸住個心口針，我唔係想殺佢。我只不過喺後面就咁攞支棍咬佢，點知第二日睇新聞佢死咗。咁個心口針呢？個心口針我唔想人知道，我收埋咗一笪好秘密嘅地方。我唔可以同你返去搵，但我可以話俾你聽喺邊度。對唔住，其實呢幾十年我不停咁懺悔緊，我唔想造成你嘅傷害，但係傷害造成咗，我其實係冇辦法嘅。我亦都唔希望你原諒我。你快啲去揾翻你爸爸留翻俾你嘅心口針，當係我對你嘅贖罪。靜子揸張地圖離開咗，翻翻鄉下嗰度，揾到阿賢哥。賢哥根據地圖同佢爬入深山去揾，有棵大榕樹，終於去到嗰度。棵榕樹好巨大，好容易揾得到。兩個人筋疲力竭咁，因為亦都由山腳行到山腰，已經係4个钟头。挖咗出嚟，開咗佢，裏面有一個盒。開咗個盒之後，就見到呢個心口針。好靚，好靚！靜子揸住個心口針喺度喊，佢明白佢爸爸同埋佢媽媽對佢嘅愛就喺呢個心口針度。去到呢度，佢一啲都唔介意阿收哥殺咗佢爸爸，佢已經放低咗。靜子望住賢哥，我翻去啦。阿賢哥話。其實你一見到你呢，我已經認得你㗎喇。30几年你都認得我。係呀，我覺得有
啲親切感，因為咧嗰日我第一次見你，你死爸爸嗰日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好似應承咗你，我想照顧你一世咁，但係唔知呢個係一個錯覺咯，靜止笑住你單身啊，係啊，喺鄉下做警察冇乜出息，都係單身。哎，我送你車站，送你車站。卒之靜止喺車站打個電話俾賢哥，俾修哥。修哥冇聽到電話，可能佢唔敢聽我電話。但我想翻去解決呢件事，你點解決？其實我冇再恨佢，三十幾年我放低咗，我選擇原諒佢，因為我見到佢同我講呢件事嘅時候，佢好後悔。佢嘅神情好落寞，其實可能呢幾十年，除咗我放唔低，佢一樣放唔低。其實做咩都好啦，都應該係一個解決同埋擺脱嘅時候。靜止上個火車，去到修哥屋企，晏晝三點幾，佢開門，見到修哥跪咗喺度，心口插住咗把刀。修哥選擇咗自殺去賠罪，靜止一啲開心都冇，佢依然難過，因為對修哥亦都有啲情義。一個老人家到最後尾落得咁嘅收場，都令人唏噓。喺呢個時候，在電話傳來賢哥的一個訊息，沒有人照顧你，一個人在外面漂泊都不是那麼好，不如回來吧，我一個人住，我間屋都相當大廈的，有幾間房，你不介意的，回來跟我一起，我們始終都是山裡人，靠山吃山，回來吧，拜拜。女士的头发不够强硬，男士又有中年危机，地中海的烦恼，找啱一只洗头水是很重要的。要激活毛囊，控油去屑，固发、育发、防脱发。我们推荐韩国 JW 洗护系列。